明啊，你有冇發覺呢？一個人職位升得越高，壓力就越大嘅。其實唔單止係個 workload 啊，講緊係每一個決定，你都影響緊成班人。係啊，壓力會改變晒你哋點樣講嘢，點樣諗嘢，你會變得好小心，每句說話都會諗過度過，每個選擇都有人睇住。你係人哋嘅掌舵，邊度夠膽大聲講？我唔肯定啊。係啊，即使你嘅 team 好勁啦，有齊晒 data， 有齊晒分析，但係最後嗰個 call 呢，都係你去 make 噶嘛。嗰種呢係一個好沉重嘅決策嚟。好多 leaders 咧都會同我講，其實唔係冇 support 啊，係冇時間、冇空間喺決定之前停一停、諗一諗。佢哋成日會收到好多建議，但係欠缺嘅係一個好人性化嘅空間去消化成件事情。真啊，外界呢就會期望你要好 calm 啦，有答案啦，去 lead 住大家啦。即使呢你自己個心呢，其實可能都仲15-20，仲喺度諗緊嘅。其實呢一個先至係壓力，你要保護晒所有人嘅信心，同時要靜靜咁樣去 handle 自己嘅疑慮。如果呢個扮嘅狀態維持得太耐的話，就會開始懷疑自己嘅實力同埋信心啦。所以呢，勇氣其實唔係一味衝噶，係夠膽停落嚟，揾個安全嘅位去除低你啲盔甲，去思考一下。啱啊，其實講我仲喺度諗緊，呢一個唔係示弱，係 being responsible， 係有負責任嘅擔帶。當個 leader 清楚自己嘅想法，個 team 其實係會即刻 feel 到噶，先至可以建立信任咁行落去。嗰個清晰呢係會影響晒成個 organisation 嘅。其實 leader 清晰呢，成個 system 呢先至夠紮實。絕對係嗰種清晰，往往就係會令 leader 記翻起佢嘅初心，記翻起當初點解會有呢一啲決定。如果你而家聽緊，都感受緊呢種壓力，今日就試下踏出呢一小步，決定之前俾自己一個空間去諗一諗啊。嗱，如果需要空間去諗一諗，Trovate Executive 就係俾 leaders 去反思，去重新睇清楚嘅地方啦。想聽多啲分享，可以喺 LinkedIn follow 我哋 Trovate Executive TROUVE Executive。強大領導係由清晰思維同埋一個真誠嘅對話開始。留意埋下一集啊，我哋會分享更加多個人成長嘅小 tips。下集見。